我係菲力吧。今日咧，地產管理局咧，多倫多地產管理局又再出咗3月份嘅數據啦。咁我好快又同大家睇一睇啦。咁首先嚟到3月份嘅時候咧，就而家嘅 Prime Rate 係5.0啦嚇。咁樣我哋睇下一啲重要嘅市場數據先。咁咧銷售數字方面咧就下降咗啦。咁舊年3月咧就6519宗啦。今年而家嘅2025年嘅3月咧就嚟到5011宗。咁啊成交再下降咗嘅嚇。咁因為大家應該都係等緊呢個特朗普關稅結果啦。咁啊尋日先公布咗啦。咁咧就平均價格方面咧，就2025年嘅3月咧就嚟到1093254蚊。咁係對比翻舊年嘅3月咧就係1129884蚊嘅。咁都係下降咗嘅。咁我哋睇下呢個係同上年比較啦嚇。咁我哋睇下銷售數字同埋平均價格啦。咁銷售數字方面呢，基本上全部都係下跌啦，即係因為成交比較少，咁就同上年比呢都係下跌嘅。咁就如果係價錢方面呢，咁就喺416地區呢，喺獨立屋同埋半獨立屋呢，反為有輕微嘅上升啦嚇。咁townhouse 同埋 condo 都係下跌。咁905地區呢，就全部都係下跌嘅。咁就跌幅最多呢，就係 semi-detached 咧就半獨立屋咧就跌咗6.6%啦嚇。咁其次嘅就係 condo 啦，condo 跌咗5%嚇。咁獨立屋就跌咗4.3%。咁 townhouse 就跌咗3.9%啦嚇。咁好啦，我哋好快就去到我用整嘅月份嘅報表俾大家睇啦嚇。咁同上個月比咧，3月同2月咧，其實就銷售數字反為上升翻少少嘅嚇。3月係比2月好嘅。咁你見到都上升翻幾多嘅嚇。咁去平均價格方面咧，就905地區咧就冇乜大變化啦，0.1%啫。咁如果係416地區咧，咁就由-3%啦，去到+5%，係 semi-detached 升咗5%啦嚇。其他嘅戶型咧，獨立屋啦、townhouse 同埋condo 咧都係下跌嘅。咁我哋睇下地區嘅價錢啦。咁首先係所有地區啦，所有戶型啦。咁我哋睇下3月份做緊咩價格啦。同樣係右手邊係3月啦，左手邊係2月啦。咁3月份咧，Oakville 做緊1455000，上個月咧係1504000嘅，咁啊下跌咗啦。咁Mississauga 咧就做緊1046000，上個月係1039000，咁係有輕微嘅升幅。Toronto City 咧就今個月做緊111萬，上個月咧做緊1087000，咁都係有輕微嘅上升。Aurora 咧，York Region Aurora 咧做緊1311000，上個月咧做緊1147000，咁都係上升咗啦。咁King City 咧就做緊2048000，上個月咧係做緊2742000，咁啊下跌咗嘅。咁 King City 多數都係首先銷售數字又比較少啦，得17個 case 啦嚇，同埋多數都係豪宅啦，咁所以就好簡單，一兩個盤嘅成交咧就會影響咗呢個平均價格嘅。咁Markham 咧就今個月做緊1213000，上個月係1211000，冇乜大變化啦。Newmarket 咧就做緊1083000，上個月咧就做緊1185000，就下跌咗少少。Richmond Hill 咧就做緊1214000，上個月咧係1329000，都係下跌咗少少。Vaughan 咧就做緊1259000，上個月係1227000，咁就輕微上升咗少少。Stouffville 咧就做緊1313000，上個月係做緊1318000，就下跌咗少少啫。咁就睇下東面地區啦。東面地區 Uxbridge 呢啲就1152000，上個月咧係1123000。Whitby 咧就做緊1008000，上個月咧係987,000嘅。咁呢個就係所有地區所有戶型啦。咁我哋再睇下分別嘅唔同戶型嘅價錢啦。
獨立屋咧喺3月份咧，我揾翻支筆出嚟先啦。係啦，獨立屋嘅3月份咧，Oakville 咧就做緊195.7萬，上個月咧就做緊211.4萬，就係下跌咗啦。咁跟住係 Mississauga 咧，今個月就做緊156.1萬啦。上個月咧係做緊160.6萬啦，都係下跌咗啦。咁City of Toronto 咧就做緊172.3萬，上個月係做緊178.2萬，都係下跌咗。Aurora 咧今個月做緊171.1萬，上個月咧做緊136.9萬，咁就好似上升咗，但係嗰個成交宗數係得19宗嘅，可能有一兩宗大成交咧就變咗影響咗個價錢。跟住咧就係 King City 咧，King City 係做緊258.7萬啦，上個月係做緊335.8萬啦，下跌咗啦。Markham 咧做緊163.7萬，上個月咧做緊169.6萬，都係下跌咗嘅。Newmarket 咧做緊126.3萬，上個月做緊133.5萬，都係下跌啦。Richmond Hill 做緊175.6萬，上個月咧做緊190.9萬嘅。Vaughan 咧做緊170萬，上個月係做緊161.6萬，咁樣上升咗少少。Stouffville 咧170.5萬，上個月係做緊150.9萬嘅。咁我哋睇下東面嘅地區啦。Oshawa 咧今個月做緊83.6萬，上個月做緊85.8萬。Whitby 咧今個月做緊113.4萬，上個月做緊118.4萬嘅。好啦，以上係獨立屋嘅平均價格啦，跟住到 semi-detached。咁到 semi-detached 3月份嘅價格啦。咁咧 Oakville 係做緊111.1萬，上個月係做緊99.2萬。Mississauga 咧做緊100.3萬，上個月係做緊99.2萬。City of Toronto 咧就係做緊133.7萬，上個月做緊127.5萬，都係上升喎。咁 Aurora 咧就做緊104.9萬，上個月做緊91.7萬，都係上升嘅。咁留意宗數好少嘅，得3宗嘅。咁咧Markham 咧就今個月做緊120.3萬啦，上個月咧就做緊120.8萬啦，咁冇乜大變化咧，跌咗少少。Newmarket 咧就做緊92.1萬啦，上個月咧就做緊90.7萬，咁啊上升咗少少。Richmond Hill 咧就做緊118.2萬，上個月咧就做緊121.1萬，跌咗少少。Vaughan 咧就做緊116.5萬，上個月做緊119萬。Stouffville 咧做緊97.5萬，上個月咧就都係97.5萬，冇變化。Oshawa 咧就做緊67.5萬，上個月咧就做緊69.8萬。Whitby 咧就做緊91.4萬，上個月做緊88.3萬。咁以上咧就係半獨立屋喺3月份嘅價格啦，平均價格。咁跟住到 townhouse 3月份咧 Oakville 咧做緊120.3萬，上個月做緊111.5萬，咁係上升咗少少啦。City of Toronto 咧129.7萬，上個月係做緊123.7萬。Aurora 咧今個月做緊106萬，上個月咧做緊118萬，跌咗啲啦。Markham 咧今個月做緊116.2萬，上個月做緊121.3萬。Newmarket 咧做緊97萬，上個月做緊94.3萬。Richmond Hill 咧就做緊119.2萬，上個月咧就做緊120.1萬。Vaughan 咧就做緊116.2萬，上個月做緊115.2萬。Stouffville 咧做緊101.6萬，上個月咧做緊104.9萬嘅，咁都係下跌咗嘅。咁好啦，跟住到condo townhouse 我哋唔睇啦，我哋睇 condo 咧直接。好啦，跟住我哋而家
睇一睇 condo 嘅價錢啦。condo 嘅價錢喺3月份呢，Oakville 咧做緊68萬，上個月咧做緊67.1萬。Mississauga 咧今個月做緊58.3萬，上個月咧做緊58.1萬。留意呢一行先啱啊！呢一行先係平均價格。跟住咧到 Aurora 啦，Aurora 今個月做緊75.3萬，上個月係74.3萬。Markham 今個月係做緊70.8萬，上個月係做緊69萬。Newmarket 咧今個月做緊58.3萬，上個月咧做緊51.5萬。Richmond Hill 咧今個月做緊59.9萬，上個月咧做緊61.7萬，咁係下跌咗嘅。Vaughan 咧係今個月做緊65.5萬，上個月咧做緊65.3萬。Stouffville 咧今個月做緊70.7萬，上個月咧做緊74.1萬。咁跟住係 Oshawa 咧今個月做緊43.5萬，上個月咧做緊37.3萬。咁以上咧就係 condo 咧係3月份嘅價格啦，亦都我同大家報晒所有熱門地區嘅價錢啦。咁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地區想知道咧，可以隨時WhatsApp 或者 email 我啊，咁我可以提供俾大家嘅。同埋呢個表都可以提供俾大家嘅。咁另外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啦，咁特朗普尋日就公布咗關稅啦，咁即係汽車就受到嚴重嘅打擊啦，咁就25%，其他貨品都有10%啦。咁但係加拿大都相比其他地方係比較好嘅。咁我自己個睇法就係話喺呢個時間呢，就有一啲業主如果急放呢，咁你變咗就可以買到一啲相對比較平嘅嘢啦。咁亦都預計市場上呢，其實所有嘅貨品呢都應該會價錢上升嘅。咁包括其實建築材料嘅原材料咯。咁建築材料過去已經呢，上升嗰個幅度咧上升得好厲害㗎啦。嗰個麵粉價格就一定係貴過麵包咯。咁如果大家可以喺市場上面揾到一啲咧相對上性價比比較高啲嘅貨咧，其實就如果我哋去同大家傾到一個平啲嘅價錢咧，其實都係可以入手嘅嚇。因為如果你話喺投資市場上面，其實而家就股市就流流亂啦，跌咗咁多嚇，咁亦都資金基本上咧唔係咁多嘢可以買嘅啫嚇。咁黃金其實亦都升到頂啦嚇。咁其實我覺得如果揾到一個相對便宜嘅樓房咧，去拍住啲錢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買 condo 或者買獨立屋、半獨立屋、townhouse 嘅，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嚇。咁我可以大家睇下，慢慢揀。咁然之後揀到一啲真係啱心水嘅價錢同埋戶型咧，咁樣先至去決定去購買咯嚇。咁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